OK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揀咗咧2010年Level One LCCI Level One Series Two 嘅 Question One 嚟做一個例子嘅。咁呢條題目咧係要求做啲乜？咁我哋就一齊睇睇啦，好冇？咁我哋首先收到題目之後咧，第一件事當然咧就要跳一跳去睇 requirement 嗰部分啦。然之後咧，發覺呢條題目原來咧就叫你做兩個 final account 嘅 A part 嗰部分咧15分，咁要做一個 trading and profit and loss account。如果喺 BAFS 裏邊咧，就叫做income statement 啦。好啦，第二部分 part B 咧做一個 balance sheet 嘅。好，咁睇完要求做啲乜之後咧，咁我哋第二件事就要睇睇個日子啦。咁今次嘅財政年度結束嘅日子咧，就係2010年2月28號 ，OK？ 嗱，雖然呢條題目係比較簡單，但係咧，我哋習慣上要做啲咩咧？就畫條時間線喺度啊。咁睇睇究竟今個財政年度嘅開頭嘅日子係幾多？咁原來咧就應該2009年嘅3月1號至到10年嘅2月28號。好啦，一啲複雜嘅題目咧，呢條時間線咧可以幫到你嘅。睇完要求做啲乜之後，同埋個時間係幾多？咁我哋就望一望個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啦。第一項資料咧就話俾你聽，我哋原來喺2月28號最尾嗰日啊，喺全倉裏邊咧仲有13萬磅嘅貨。咁呢個其實係咩嚟咧？就其實係 old closing stock， 咁又或者叫 closing inventories 啦。咁就係話我哋遲啲喺做 balance sheet 同埋做 trading account 嘅時候咧係用得着嘅。好啦，第二個附加資料咧係關於一啲人工嘅。咁呢個意思係咩咧？就話 only 2140蚊嘅意思咧，就2140磅嘅意思咧，就話我哋仲欠緊啲夥計啲員工2140蚊。咁我哋點算啊？咁其實望翻上邊嗰個 trial balance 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俾咗119000㗎啦。咁但係仲有2140未俾，咁我哋點做呢？咁我哋要加翻上去，即係話呢個財政年度實在上我哋要俾嘅 salaries 咧，就應該係119000加2140嘅。好啦，第三個附加資料啦，就係關於啲租金嘅。原來咧，我哋就已經係預繳咗3000磅嘅租金。呢個3000磅咧並唔屬於2010年呢個財政年度㗎。咁我哋要點做呢？一樣啦，我哋要抄翻上邊嗰個 trial balance 試算表裏邊個 rent 嗰個 item 啦。然之後呢，發覺原來我哋已經咧喺今個財政年度裏邊係俾咗24500磅嘅。咁但係其中有3000磅呢係並不屬於今個財政年度，係屬於下個財政年度，所以我哋就要扣翻出嚟減3000啦。好啦，第四項資料就關於折舊啊。咁第一樣資產就係一啲關於家私嘅部分啦。咁我哋發覺題目要求咧做一個 strict line method 直線法嘅扣減。咁個percentage 咧就係20%。好啦，攞到呢個資料之後咧，呢條就簡單啲啦。咁我哋需要嘅咧，只不過係揾翻我哋買家私原先嘅 purchase cost 個總成本係幾多？咁原來發覺係有105000磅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直接乘翻20%，就會計到今個財政年度嘅折舊支出㗎啦。好啦，直線法比較簡單。咁如果我哋睇翻下個資料咧，就關於啲車啦。咁個車嗰個要求咧就係用 reducing balance 餘額遞減法。咁個 percentage 咧就25% per annum， 即係每年咧要扣25% 嘅。好啦，見到呢個 reducing balance 咧，我哋即刻要諗到啦。原來我哋會計翻個 NBV 出嚟 net book value。而 net book value 點計咧？咁就要望翻上面啦。咁我哋抄到兩個資料咧係關於啲車嘅。咁我哋買啲車翻嚟總共使咗幾多錢咧？就係174000磅啦。咁然之後喺過往咁多個財政年度，我哋已經扣減咗嘅折舊咧就係43500磅。好啦，呢兩個資料有咩用咧？如果我哋想計 NBV 應該點做呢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就係將174000磅減去43500磅，就係得出咧就係嗰個叫 net book value， 而家啲車嘅淨值啦。好啦，攞到淨值之後，再乘翻25%，亦都會計到今個財政年度嘅折舊支出嘅。好啦，做完呢啲附加資料嘅 working 之後，咁我哋下一步要好簡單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揾翻嗰個 trading account 嘅 item 啦。咁而家我已經寫咗出嚟啦。咁原來發覺咧，上邊 TB 裏邊咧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都係關於個 trading account。嗱，唔好漏咗咩咧？漏咗個 closing stock 啊。closing stock 其實都係屬於 trading account 嘅一個 item 嚟嘅。
好啦，揾咗 trading account 嘅 item 之後，咁啊要揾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啦。咁而家我剔咗嗰啲資料咧，嗰啲 items 咧都係屬於呢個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嘅。一樣要留意嘅就係話，下邊有第2項啦、第3項同第4項咧，都會影響咗嗰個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嘅 item 嘅。咁你要諗一諗，究竟應該要點做啦？好啦，最後啦就係做個 B part 嘅 balance sheet 啦。咁亦都係一樣分翻類啦。咁我剔晒之後咧，咁裏邊其實已經分咗 asset、liabilities 同埋 capital 噶啦。咁你自己要再諗一諗，究竟其實呢啲 item 係分落邊一類度嘅。一陣咧我就會 show 翻個答案，咁你哋亦可以睇睇嘅。